介紹下內蒙嘅小食先，周圍都有得買噶啦。奶皮子、酸奶，咁佢係點咧？佢其實咧係 yogurt 嚟嘅，固體嘅 yogurt，佢比平時食嘅 yogurt 咧更加咧係濃啦，同埋結嘅。上面咧就有陣皮，好似雙皮奶咁，但係其實上面嗰陣皮咧就係酸嘅。開咗之後咧，開咗之後，咁咧我就得啦。佢除咗有呢啲原味咧，有一隻烤酸奶味都好食嘅。嗱，你見到細心會見到咧，佢上面係有陣皮㗎，嗰陣皮係唔同色㗎，好似雙皮奶咁㗎。呢度有陣皮㗎，右邊。睇下先，影埋呢個去根河嘅雪景俾大家睇下，幾冇樣水。上面就有一陣好似奶嘅，好結好結好結 yogurt 上面嗰陣嘢，嗰陣皮嘅加濃版，然後下面咧就有啲唔係好甜嘅乳酪。前方300米有區間終點測速。好呀，我已經食咗第3杯，嚟咗短短幾日，可以一試。